今日我要介紹呢一款波鞋成皮鞋，亦即係 Snova 變種鞋。呢個牌子咧，我冇諗過佢會推出變種鞋嘅，而且仲要係勁靚仔。你睇下佢咧呢個 Penny Loafer 呢一度咧，佢中間仲攝咗一個好似金幣咁樣嘅 logo 啊，非常靚。但係可惜佢嘅 size 唔啱我着，我買錯 size， 不如送俾大家。如果想支持下我，介紹更多鞋款衫褲俾大家，可以加入會員支持下。我哋陸續揾緊合作單位，提供會員專屬折扣，仲會不定期送鞋送衫添。Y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自拍號啊，又嚟講鞋啦，冇錯。今日呢一個牌子呢，我有冇講過呢？好似真係冇講過喎，比較少啦。同埋佢嘅鞋款呢都真係唔係非常之吸引，但係呢一款鞋真係正嘅，佢係 Reebok， 冇錯。Reebok 呢個牌子大家應該都好熟悉啦。咁但係近年應該大家比較少買佢嘅鞋啊，可能佢都係冇乜推出一啲新嘅款式，好吸引啦，所以大家都比較少留意啊。直至到最近呢一款咧都吸引到我啊，唔知到底佢係韓國獨家定係日本獨家呢？我就喺日本買翻嚟嘅。咁啊呢一款鞋呢，就係用咗一個經典嘅 Reebok 網球鞋 Club C 改造成一款呢 Loafer 嘅款式，我覺得呢係非常之靚仔，而且呢好多特別嘅細節，所以呢就吸引到我，用咗好多方法先至買到翻嚟，但係好可惜個 size 唔啱。不如而家近睇下佢咩料先。嗱 Reebok 當然咧都唔需要我多介紹噶啦，以前推出好多譬如籃球鞋啊、網球鞋啊，我諗大家都着過。可能細個你返學一定要着白鞋嘅時候咧，都有機會買過 Reebok 呢個牌子嘅。咁但係咧近年都唔喺潮流入邊啦，咁我相信比較少人留意呢個牌子推出嘅嘢啦。咁但係咧喺外國，例如韓國啊，甚至乎日本咧，都幾多人咧係揾翻一啲佢舊啲嘅 classic 嘅款式去配襯嘅。咁但係咧 Reebok 咧都唔係淨係推出一啲 retro 嘅款式嘅。咁啊最近咧佢都跟風係啦，跟其他牌子玩呢一個變種鞋啊。咁呢一款咧就係其中一款，我覺得都幾靚嘅，就係 Reebok Club C Loafer， 冇錯。咁叫得 Club C， 當然咧佢就係用咗咧佢一款好經典嘅網球鞋叫 Club C， 比較平底啲啦。咁你見到其實 Reebok 咧而家都有推出翻佢嘅一啲 retro 款式嘅，亦都係做舊咗啊，有少少黃黃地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一啲比較復古嘅波鞋嘅話咧，我覺得都可以考慮，我覺得都幾靚嘅，起碼唔會咁容易撞款先啦，我覺得。咁嗱，好啊，講翻呢款鞋啦。嗱呢款鞋咧，我第一眼見到咧都係 IG 碌到，我覺得咧個樣咧非常靚仔。大家咧都知道我係好中意買呢一個變種鞋噶啦，好多款波鞋成皮鞋我都有入手嘅。呢一款咧，我覺得都係好靚，而且咧係第一款咧，我想選擇咧佢係白色成呢一個黑色，呢個顏色咧好靚。喺 Loafer 嚟講咧，都算係比較經典嘅一個配色嚟噶啦。而咧今次咧就係咧同一個波鞋合體咗，係啦，變成一個舒服版嘅黑白配色嘅 Loafer， 冇錯。咁呢款鞋咧，我最初睇嘅時候咧，都係見到啲台灣嘅啲代購啦。咁佢就話呢一款咧係韓國嘅限定版嚟嘅。咁我喺韓國嗰啲 website 揾到，咁但係你知道咧，韓國買鞋寄翻嚟咧都幾鬼麻煩嘅。咁跟住最尾揾下揾唔到。咁啊當然啦，你喺一啲炒鞋網都揾到啦。咁啊最尾就冇買到。之後咧我就不如忽發奇想上去樂天揾下啦，唔知日本會唔會有啦？因為有陣時喺日本樂天咧都會買一啲韓國嘅款式，跟住又真係俾我揾到喎，13,200 yen嘅啫，非常之平啊，圍翻港紙都係600零蚊。咁跟住咧我就喺樂天買，咁啊一如以往啦，我都係寄去日本嘅一啲集運倉啦，之後寄翻嚟啦。但係好可惜，之後我收到咧佢哋嘅 email 就話咧，佢哋咧係唔接受集運倉嘅地址，佢哋只可以咧寄去日本人住宅啊商住地方啦，即係咧佢只係俾日本人買嘅啫。跟住咧我就喺度諗有冇啲喺日本住嘅朋友可以幫到手咧？我將對鞋寄俾佢，跟住咧佢再幫我寄去集運倉又好咩都好啦，可以寄翻俾我。跟住我就諗到，咦，大阪同學會 OK 喎。
嗱，佢係一個 YouTuber 嚟嘅，大家唔知有冇睇佢啦。咁啊，最近咧就佢去咗日本讀書啦，咁喺嗰邊住啦。咁我就揾咗佢幫手，係啦，大家有興趣都可以睇下佢啲片。佢主要咧喺大阪住，介紹翻喺大阪嘅日本人嘅生活啦，同埋佢當地見到嘅嘢。大家有興趣都可以睇下，都幾得意嘅。IG 同 YouTube 都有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揾佢幫手。咁啊，我將對鞋咧喺樂天買嘅時候咧，就寄咗俾佢。之後咧，佢就幫我寄翻去集運倉，寄翻嚟連埋運費，我諗700-800蚊到啦呢對鞋。不過好可惜，我唔啱着啦。嗱，呢對鞋咧，佢本身就話係韓國特別版，冇錯。咁但係咧，我喺日本買翻嚟嘅，跟住咧我見到咧佢有一個，都係一個日本嘅吊牌，係啦，日文嘅，係啦，冇錯。咁跟住咧我就諗緊，咦唔係喎，其實可能唔係淨係得韓國有，日本都有嘅。不過咧香港就冇咯，唔緊要啦。Anyway， 我最尾都得到佢拎咗翻嚟。呢一款鞋咧非常之靚啊，係啦。咁咧佢唔係一個厚鞋底嘅 Snowva 款式，因為好多變種鞋咧都係鞋底比較厚少少嘅。呢一款咧就比較貼近傳統嘅 Loafer 款式，所以鞋底咧就係正常高度嘅。另外啦，佢今次咧就除咗用咗呢一個 Club C 網球鞋嘅鞋底之外咧，鞋面就用咗一個 Loafer 嘅設計啦，用咗皮革啦。咁你見到咧有黑色啦，跟住亦都有白色啦。除咗呢個黑色上邊用咗啲黑色車線之外咧，鞋頭咧亦都係用咗一個白色嘅車線啊，咁啊撞翻出嚟都幾靚，咁就可以呼應翻咧呢個鞋頭呢個白色嘅皮革部分啦。咁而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你見到啦，佢咧本身係一個 Penny Loafer 嘅一個設計啦，咁所以咧佢上邊咧都有一個 Penny Loafer 嘅一個搭帶喺度嘅。咁通常咧中間都有個窿噶嘛，咁叫得 Penny Loafer 咧就係因為以前咧啲人會入一個 penny 入去打電話。攝喺呢個窿度嘅，咁而家咧當然冇人咁攝啦。而有趣嘅地方咧就係今次 Reebok 咧就將佢個 logo 金色嘅，將佢咧擺咗喺呢一個 Penny Loafer 呢塊皮革嘅入邊啊，咁啊隱隱約約咁，幾有趣喎！我覺得一個幾充滿玩味嘅設計啦，幾靚嘅。另外咧呢個鞋型咧，我覺得係好靚仔啊！你見到咧係圓圓方方咁樣啦，就唔係一個正式方頭啦，着落去咧都係舒服嘅。可惜咧我就買細咗啦。另外咧，佢就將咧平時咧 Club C 網球鞋咧都有 Reebok 嘅一個 logo 啊，有一塊 label 喺度嘅。咁平時就係呢個位置嘅應該。咁今次咧佢移咗去近住鞋頭呢個部分，都幾得意嘅。咁啊唔會話好明顯啦，比較低調啲。咁咧都留翻少少咧波鞋嘅 DNA 喺呢一對 Snowva 上邊。另外咧呢一個鞋頭呢個部分啦，都保留翻好似平時 Club C網球鞋嘅一個疏氣嘅窿窿啊，咁啊都會冇咁焗腳啦，着起上嚟。鞋底咧就係網球鞋鞋底嚟噶啦，咁咧就當然啦，佢唔係跑鞋嗰種坑紋啦，咁啊冇嗰種咁樣嘅咬地力嘅，咁但係咧呢一款咧其實應該都相當唔錯噶啦，相信咧都比一般嘅皮鞋咧係比較防線啲。呢款鞋咧，我覺得係好靚，係啊，仲有呢度咧，你見唔見到呢一個位置？係啦，有一塊裁片嘅，一個好似箭嘴形狀嘅，隱隱約約咁咧，你就見到一啲波鞋嘅 DNA 喺上邊啊，好靚啊！呢對鞋真係非常之有皮味，出色嘅。嗱，呢一款鞋咧，基本上同一款普通嘅 Loafer 配襯嘅方式係一樣噶啦。咁因為我今次咧揀咗黑白配色啦，其實咧雖然感覺上比較 detail 啲、特別啲，但係咧其實佢都係非常之好配襯嘅。咁你玩翻啲 smart casual 啊、牛仔褲啊、西褲啊，其實一樣係 OK。今次咧我就揀咗一條闊版嘅西褲啦，係嚟自 Fumble 嘅。咁呢個版型非常之好睇啊！咁啊配襯呢啲咁嘅 Loafer 或者叫 Snowva 啦，其實一樣係 OK 嘅。咁啊，因為佢係黑色嘅關係啦，所以我上身都配翻件黑色衫，就有少少顏色呼應啦。今次咧呢一件咧就係一件類似啲衝鋒衣嘅一個網嘅衫啦。咁啊喺日本樂天買嘅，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下，夏天咧着呢啲咁樣少少嘅網，入邊加翻件 T 恤，又唔會好熱，有少少層次感，亦都係 OK 嘅。
咁呢一款帽咧就都係嚟自對 HW Dog & Co 嘅，咁一頂 Barrett Hat， 咁今次咧呢一個夏天嘅版本啦，比較透氣啲，咁適合夏天戴，咁配襯呢啲咁嘅衫咧都非常之好。咁當然網網同呢個網網咧都有少少呼應翻啦，加翻副太陽眼鏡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基本上呢對鞋咧係好襯到不得了嘅，真係可惜我唔係好啱着。好啦，呢一對 Reebok Club C Loafer 好唔好着咧？嗱，佢咧本身咧都係一定會好着過平時嘅一啲皮鞋、真皮鞋嘅 Loafer 款式啦，因為佢都係用咗個網球鞋嘅波鞋鞋底啦。咁但係咧佢就唔似其他牌子，譬如好似 Mizuno 咁樣，係用一個跑鞋嘅鞋底。咁嗰啲咧就會比較緩震度高啲，相對嚟講比較舒服少少。咁呢一款咧就鞋底比較扁平少少，所以着落去嘅感覺咧就係會比較硬啲啦，冇咁有呢個支撐力嘅。咁但係咧 so far 佢嘅柔軟度都還可以，咁同着一個運動鞋係冇乜大分別嘅，係啦，咁都算唔錯啊。咁只不過係我今次買細咗 size 咧係有少少逼啦，所以如果買翻啱 size 咧，呢對鞋咧日常穿着係非常之好啊。咁同埋咧佢鞋頭呢個部分咧都唔會話好窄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啱 size 嘅話咧，呢一度咧其實都算舒服嘅。鞋身嘅部分啦，唔會有一啲譬如可能會容易甩腳踭嘅情況出現，都幾好。咁呢個鞋款咧係非常之好睇，尤其是如果你正面望落去嘅時候咧，黑白嘅配色加上一啲白色嘅車線，同埋呢一個咧金色嘅 logo 嘅部分嘅設計係非常之靚嘅。呢對鞋咧，我買咗平時我着開嘅 size，即係 US9，即係日本碼嘅27cm啊。咁我平時買嘅波鞋咧都係呢個 size 嘅。咁同埋咧着好多變種鞋咧，我都係買翻呢個 size，通常都冇問題噶啦。咁我諗緊啊，通常咧就算你買皮鞋都係要買細啲噶啦。冇諗過咧，我今次買原碼咧佢都窄喎。相信呢對鞋咧要買大半號會比較好啲啦。即係譬如好似我平時着 US9 嘅話咧，呢對鞋要買 US9號半就會啱啲啦。所以呢對鞋咧，我覺得係俾我嚟講咧係即係啱啱好，有少少窄啦，唔係太舒服啦，着得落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你本身係8號半嘅話咧，你就會啱着呢對鞋啦。我諗緊咧，不如就送俾大家啦。如果係我 channel 嘅會員嘅話，而且你又係 US8號半嘅話，就 fit 晒啦！呢一對 US9 應該會啱你着啦。咁點可以得到佢呢？你只要 inbox 我話俾我聽，呢對鞋係原價幾多 yen， 第一個答到我嘅呢，我就送呢對鞋俾你。冇錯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可惜我真係唔啱。咁我呢對鞋呢，只係室內頭先着過一個示範俾大家睇啦，冇着過出街嘅，全新嘅。咁大家希望中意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買呢對鞋嘅話呢，就記得留意 size，要買大半號啦。呢對鞋真係好靚仔。好，如果中意呢類型嘅開箱片嘅話咧，就記得加入埋會員支持下啦。嚟緊仲會有好多合作單位提供會員折扣俾大家，或者咧好似今次咁有機會會送鞋俾大家啦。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， 今日隔離個小鈴鐺啊！如果我有新嘅開箱片，你就第一時間知道啦。如果想大力支持下嘅話咧，你就係 PayMe 嗰度要 Super Fans 自己搞下佢啦。記得話埋俾呢個 friend 聽，今日自拍號係講呢一款好靚仔嘅 Reebok Club C Loafer 變種鞋啊！好，係咁先，下次見啦，拜。